最近嘅生活係咪都令你覺得有啲動盪，有啲疲憊不堪？如果呢段時間正係處於你嘅人生嘅轉折點、變動期，覺得個心好亂、好迷茫，請你留低。你睇到呢條影片，好可能係宇宙帶俾你嚟揾答案嘅一個信號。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 Sandra。今日我想同大家傾下，當我想嘅環境、工作、人際關係發生巨大改變嘅時候，我哋點樣透過覺知，一步一步揾翻失落咗嘅內在平靜，並且學會完全去相信宇宙嘅安排。如果你都想喺呢個混亂嘅世界入面，為自己揾翻一個安穩嘅樹窿，歡迎你繼續留低睇到最後。好啦，我哋先嚟做一個練習。無論你而家做緊乜嘢，如果情況許可嘅，我想邀請你同我一齊停低，放鬆你嘅膊頭，試下將你嘅手再次放喺你嘅心口上面。我哋一齊做一個深呼吸，吸氣，呼氣，感受下你而家嘅身體，你嘅膊頭係咪繃緊到抬到好高？你嘅心跳係咪仲係好急促？你嘅腦入面係咪仲係不停咁轉緊好多令你焦慮嘅事情？揾翻平靜嘅第一步，從來都唔係叫你即刻去解決問題，而係覺知。覺知嘅意思就係好似一個旁觀者咁去睇翻依家嘅自己。你唔需要批判自己，點解我咁冇用㗎？點解我有焦慮啊？需要，你只需要好似一個好溫柔嘅媽媽，抱住一個受驚嘅小朋友咁，自己講一句：而家呢個轉變真係唔容易㗎。呢段時間你真係辛苦啦。我見到你嘅不安，唔緊要嘅，我會陪住你。當你願意承認自己嘅脆弱，你內在嘅抗拒就會減少。抗拒一減少，呢種拉扯嘅痛苦就會自動咁消散一半。呢個就係覺知嘅力量。其實我今日之所以要拍呢條片，係因為我今朝抽到一張好靚嘅牌，呢張牌叫做 Zen Garden 禪意花園，而佢下面寫住一組字叫做 Inner Sanctuary， 即係內在聖所。睇住呢張牌嘅時候，我心突然之間好感動。當我哋經歷咗人生嘅動盪，可能係一份工作嘅結束，一個生意嘅轉型，或者係一段關係嘅離開，喺呢啲舊嘅階段已經過去，但係新嘅階段又未嚟到嘅過渡期，我哋往往最容易驚，最容易心慌。但我想話俾你知，呢段過渡期其實係宇宙特登留俾你嘅留白。想象一下，如果一個花園要重新種植好靚嘅花，我哋係咪先要除草、翻下啲泥土，甚至要等塊地休息一陣先，然後先至可以再播種？而家嘅你正正就係處於呢一個翻土同埋休息嘅階段，所以唔好急，唔好急住去填滿你嘅時間表，唔好急住去向外證明自己仲好有價值。依家你最需要做嘅就係安住。點樣安住？就係將你所有向外看，去睇人哋面色，去擔心將來嘅能量，全部收翻晒翻嚟。好好咁食一餐飯，由感受食物嘅味道開始，好好咁瞓一覺。臨瞓前感謝自己嘅身體，好好咁去沖一個熱水涼，感受水帶走你所有嘅攰，能夠喺生活嘅細節入面安頓好自己，你就係為自己起一座風雨不改嘅內在聖所。外面世界越亂，你嘅內在就要越安靜。當你嘅心定咗落嚟，你就會慢慢睇到一件事，一個高於我哋人類大腦嘅智慧，就係全然相信宇宙嘅安排。我知，當事情冇按照我哋預期嘅方向發展，或者一啲我哋好想留住嘅嘢被帶走嘅時候，我哋一定會問：點解係我啊？點解會咁黑仔啊？我想用我嘅生命經歷同你分享，宇宙從來唔會做冇意義嘅事嘅。有時候一啲嘢嘅結束，並唔係因為你做錯，而唔係因為你唔夠好，而係就睇到你舊有嘅容器嗰個環境已經裝唔落一個變得更加強大、更加美好嘅你啊！如果宇宙唔動搖下你呢個原本嘅生活，親手打破呢個舊嘅殼、舊嘅框架，你又邊會有空間去承載呢？又點會有足夠空間去承接下一個階段
真正適合你、屬於你嘅大禮物。臣服唔係認輸，亦唔係躺平。臣服係一種好高智慧嘅信任，好似你坐飛機咁，當飛機遇到氣流突然間震動，你雖然會驚，但係你依然相信機長會帶你安全咁着陸。你唔會衝去駕駛室搶住個駕駛盤嚟揸，係咪？宇宙就好似你生命中最厲害嘅機長，佢比你更加清楚你嘅終點喺邊度。你唔需要睇前面10步、20步嘅路點走，你只需要帶住信任走好當下每一步。相信宇宙佢會比我哋更加識得點樣去愛我哋。每一場風暴嘅背後都隱藏住一份包得好好嘅禮物。所以如果你正經歷緊變動，或者覺得有啲攰嘅你，容許自己慢落嚟，去你內在嘅禪意花園行下，除下草，深呼吸。你依家好安全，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。希望今日我嘅分享能夠好似一陣溫暖嘅微風，吹散你心中一點點嘅焦慮，為你帶來少少嘅力量。如果你聽到呢度，個心都感受到溫暖，感受到一份久違咗好耐嘅平靜，我想邀請你喺下邊留言區留低一個小草嘅 emoji， 話俾我同宇宙知，我正係走在回歸內在嘅路上面。同時，如果你中意今日嘅療癒分享，記得幫我點個讚 ，share 俾身邊都係經歷緊變動嘅朋友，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我哋一齊喺光同愛入面慢慢成長。多謝你嘅陪伴，祝福你擁有平安、篤定且充滿奇蹟嘅一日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